我哋上到嚟千禧閣上面呢度咧，見到一入嚟咧就係個廳嚟嘅。咁單位廳個窗咧就係向翻北嘅，咁啊對翻對面泰安樓啦。樓下咧就係筲箕灣道，咁對面咧就係西灣河文娛中心啦。角頭嗰個位就係地站啦。咁單位咧，你見入到嚟咧，個廳咧側邊就係廚房洗手間。咁都係見到有窗嘅，咁洗手間你見到係明廁啦，有窗，咁變咗兩隻窗開咗咧，就通風兩邊單位就好舒服啦。咁啊有浴缸啦、煤氣爐咁樣嘅，你會見到。咁側邊廚房咧就係有洗衣機、明火。咁啊有抽油煙機、微波爐，咁你見咧都有好多收納空間喺上面嘅。咁就算係煤氣爐頭下面咧，都一樣可以擺到嘢。咁好多收納位嘅。咁出翻個廳側邊咧就係主人房。咁呢度我哋正話度過咧都有成70尺嘅，可以望到對面啟德。咁單位業主而家咧就有意放售咧，380萬都可以交易㗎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客人咧，可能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聯絡我哋咧。